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uki 教練。最近咧有人問我，喂，你濕疹其實搽啲咩？咁今日咧就分享俾大家聽我最慣常用嘅兩支產品。第一支就係蘆薈啫喱，因為蘆薈啫喱真係幫我哋嘅消炎啦、殺菌同埋令到我哋皮膚嗰個表層修復得快好多。咁所以一般嚟講咧，有任何傷口嘅話咧，譬如你解傷啊、掹釘蟲啊，我都一定係搽佢嘅。咁如果係夏天咧，我就主力用呢一支。咁去到天氣乾啊或者冬天，我會就係加埋蘆薈 lotion 咧，將佢撈成一盎加埋咧，咁去用嘅。咁因為咧，我哋嗰個冬天嘅時候，嗰個皮膚係會比較乾燥啲啦，所以我會咁樣 mix。咁但係我仲有少少嘅心得嘅，就係咧，我就會加甘油嘅。特別咧係我有個仔啦，咁佢啱啱好1歲大，佢3個月嘅時候咧已經開始發現佢有濕疹。咁所以咧我自己咧就加埋甘油咧，再協助佢嗰個皮膚咧可以修復得更加好，因為再潤啲啊嘛。咁但係有啲人話，我冇買甘油喎，你屋企如果有初榨橄欖油咧，一樣都可以嘅。所以如果你同我一樣有濕疹嘅問題，或者皮膚真係好唔舒服嘅情況之下咧，記得用呢兩支產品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